好開心又同大家介紹一啲我哋公司嘅產品啦。咁咧，我哋依家眼前咧依度啲好靚嘅機咧，咁啊品牌咧叫 Constellation。咁 Constellation 裏邊咧呢家呢個 product 咧Inspiration 嘅2號啦，咁啊係現時最新款，亦都係Constellation 嘅 product line 裏邊咧比較 basic 啲嘅。咁雖然係 basic 啲嘅一個 product line，但係佢都包含晒所有 Constellation 裏邊最高檔嘅技術元素喺裏邊嘅。咁啊，包括佢咁靚呢咁精美嘅殼啦。咁呢個機殼咧，基本上咧係用航天鋁啦去打造嘅。咁啊，用 CNN 車出嚟啦。咁啊，一樣嘢最 high end 嘅機咧，外觀設計咧就係最簡潔、最靚嘅。咁啊，前面睇有個突出嘅部分啦，個 control panel 啦，有2個 volume 喺度啦。咁一個咧就係控制嗰個 balance 啦，同埋 function control 啦。另外呢個就 volume control 啦，個控制。咁 LCD 呢個位咧就係 touch screen 啦，我哋可以控制晒所有裏邊嘅操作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啲掣收埋喺個底部嘅。呢個底部呢啲咧就係我哋 function key 嚟嘅。咁包括開機、關機都係要喺個底度咧 hold 呢個掣嘅。成個設計咧就好簡約啦，咁同埋好有貴氣嘅。咁另外一特點咧，不論係Power M 啦，或者係前級啦，甚至乎合併機咧，佢都用一個相同嘅專利技術咧，就我哋叫 CSM PS 嘅技術。咁呢個係一個供電技術啦，咁啊提供一個好乾淨啦，可以控制啦，好迅速嘅強大 power 提供俾個擴音機去用嘅。因為舊一代嘅機佢都係用我哋俗稱叫翹線牛。翹線牛有個好處咧就比較平啦，同埋咧你可以翹到好大隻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翹得大隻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你冇可能做到部機好大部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為咗今時今日家居能夠輕巧啲咧，創造一個小型而又大功率嘅供電系統咧，就係一個首要，即係呢一代要開發到嘅技術。咁而呢個CSM-PS 呢個技術咧，就係正係可以用一個細嘅 size 啦，就可以提供一個好大嘅功率嘅輸出嘅電源俾呢啲貴價機去使用嘅。咁至於裏邊咧線路方面咧，當然依家我拆唔開個盒俾你睇咧，裏邊係嗰個線路係點樣。但係咧不論係前級啦或者後級啦，佢哋都係用晒全平衡，我哋叫真平衡啊，全平衡嘅left right dual mono 嘅 design 去做佢個裏邊嘅機械嘅架構嘅嚇。咁咧最大嘅好處就係寧靜啦。咁當然講到寧靜咧，又講翻頭先個 CSM PS 呢個供電技術。咁呢種技術咧，比起傳統嘅技術咧，最大唔同嘅地方就係佢係比傳統翹線嘅牛咧係寧靜多20個 dB 以上嘅。咁呢一樣嘢咧就非常值錢，因為機嘅背景夠靜嘅話咧，咁你嘅分析力先至顯露到出嚟嘅。啊，如果你個背景唔夠寧靜嘅話咧，你幾靚聲都係假，咁你根本就聽唔到。因為個噪音已經冚住咗部分嘅信號嗰個表現啦，咁你完全係聽唔到究竟有幾靚咯。我哋走去部前級嘅背後啦，你見到2排線喺度嘅。咁呢一邊同呢一邊咧就好似一個鏡咁相對住嘅。咁呢個鏡影嘅設計咧，亦都正係我頭先講係 dual mono 嘅設計，2塊獨立嘅底板，一份左一份右，完全分離式嘅設計。咁啊呢啲咁嘅設計咧，最大嘅目的都係要嗰個信號夠乾淨、寧靜同埋消除噪音咧，係最好嘅其中一個手段嚟嘅。咁另外咧，下邊呢度見到有啲 R232啊、USB 位啊，咁亦自動嘅系統啦，譬如好似係呢個智能家居啊，或者係軟件嘅提升啊，咁將來嘅 upgrade 去做一個 interface 嘅。電源方面咧，就喺呢一邊啦。如果係入門嚟計咧，咁佢就係用一個內置電源嘅做法嘅。咁咧當然啦，咁你電源部分啦、fuse 啦、filter 咧，全部做晒喺呢度噶啦。咁
而再升一階嘅話咧，咁佢就會有分體嘅設計嘅，就分體電源嘅設計就分開兩個盒噶啦。